子隊對 Bangladesh 嘅女子隊。咁啊，而家準備俾大家睇下先，好啦。佢係順住 number 咁樣企嘅，有冇特別想同邊個號碼嘅朋友仔說聲加油，可以幫你傳達嘅？雖然我哋最大嘅直播主呢係已經返咗去啦，所以今日係冇咁強悍嘅男士去直播呢個。哇！後邊玩緊火，係啦，見到佢後邊玩緊火。今日呢喺巴黎嘅沙灘呢係座無虛席嘅，後邊超級多人。好，我哋專注喺個比賽度先。咁今日係 B 場嘅賽事，所以咧，如果你哋有睇 A 場嘅賽事呢，佢哋今日已經打咗一場啦，對澳門嘅。好，加油啊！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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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特登開早啲嘅直播俾大家睇，7點鐘差唔多啦，佢哋準備開始呢場嘅比賽。今日呢個場呢 copy 咧係比較暗嘅，你見到咧，其實咧呢度啦，同埋呢度咧。基本上咧，3米區嘅位置咧都比較暗，所以陣間球員嘅表現咧係有所睇下佢哋可唔可以克服到啦。因為今次係第一次係 copy 同埋咁夜打嘅。咁啊，今日係我哋睇下教練要坐地下。好，睇下佢哋今次會點樣發揮啦！18號加油，係 Shelly 媽咪係加油，我都知道，好支持你個女女。直播間嘅觀眾，首發陣容係26號余曉瑩、11號阮欣欣、7號陳思怡，換返6號魏曉瑩同埋73號嘅梁楚瑩嘅，係啦。媽咪，我陣間再幫你為佢加油啊！佢仲未出場，轉頭幫佢加油。係幫你fans cam 一下18號先，係啦，佢已經準備好，陣間會換佢出去做呢個大鐘。好，而家係 Bangladesh 嘅第一個攻勢，再嚟，唔緊要，再加油！佢哋嘅一傳落底，返嚟呢度，再傳，好，冇錯，4隻角都比較暗啊，所以佢哋長傳有機會睇唔到個波究竟去咗邊。
力適應啊，香港隊。有啦，一咗啊！二踩界嘅，好執法嘅。呢邊係新加坡球證啊，另一邊再睇應該係非洲嘅球證。冇咗。喺場入邊嘅，喺場入邊，所以攞咗分。今日嘅巴黎呢係比較熱鬧，因為今日星期六啊，所以呢，今日係座無虛席嘅個沙灘。係啊，哇，好吸引啊個火球表現。隔離喺度揈緊火，大家睇啊，係啦，後邊揈下嗰啲就係火。然後咧，你哋聽到砰一聲唔使緊張，佢哋放緊煙花啫。出咗啊！喺線外邊，所以係一個失分。啲龍珠而家開波，係唔好意思啊！狗仔突襲，狗仔突襲。一個靚嘅翻完再配嘅一個進攻，咁佢今場比賽會做多啲啊，因為會備戰一下聽日嘅4強賽。佢真係好搶眼，後邊都好搶眼。睇翻個波先，踩界。如果有啲太暈嘅，你再同我講，我唔放到咁大。放得太大，一啦，二。哎呦，爭啲！好，跌咗落地啦！二。
先打，啱啱夾埋，冇夾埋到，後排嗰個就打中塊面。係 in 嘅，而家比數係5-5啊！最尾啊！哇，對唔住啊！你哋傾完偈未啊？係一個靚嘅轉低波嚟嘅。出咗界，我唔係中長線嚟嘅，佢應該未到中長線。夠啊！啊，係喎，冇介紹翻啊！啱啱換晒出去嘅隊員啊，35號而家JoJo啦，接波呢個係阿蓮啦1號嘅，然後Sally 媽啱啱呢個女傳咗波，18號加油啊！然後阿魚就係19號啊，譚善瑜，18號係關詠琳啊，然後另外一個角落頭呢就係黃樂詩17號。
未過中場線，頭先個球係。呢球波係得分嘅，因為佢 touch out。而家係13-8，13-8，香港隊領先5分。仲有2分24，唔係21秒。都係一個觸手出界啊！換咗人啊！頭先不停打到45度嗰個過咗嚟呢邊，但係打失分。佢應該轉咗做大中啊！2號呢個頭先喺上斜上波，佢攞咗幾球嘅得分。咁佢而家就轉咗做大中啊！我覺得 Ben 嘅。What a day it's been so far! Non-stop rallies, flying dives, and edge of your seat action. But we're not done yet. The 7th match block is ready to take things even further. Coming up next, on Court A we have Women's Pool B, India versus Indonesia. On Court B we have Women's Pool A, Bangladesh versus Hong Kong. Find your spot, stay loud, and let's bring the energy for another round of top-tier football. 我唔係唔幫佢哋執波啊，我直播緊，唔想喐。我兩邊都冇幫㗎。好，啱啱完咗嗰個第一節，睇唔睇到？有啲散，係16-9嘅。非常之好，而家暫時以7分之差呢，暫時領先。咁我哋呢度規矩呢，就3分鐘嘅休息嘅，每一節都有，咁都好多。通常我哋用呢3分鐘就可以喺個場入邊做少少熱身。今場會比較多見到佢哋嘅長傳啦。好，大家都可以一齊休息2分鐘。बोला था भाई अपने आप नहीं बोला新入嚟嘅朋友仔你好啊，咁呢，我哋而家暫時係第一節同第二節中間嘅一個小休。咁而家第一節比數
係等我打翻出嚟先，16比9嘅。要多謝依班自動真係，頭先咧啲波咧碌晒落去嗰邊嘅時候咧，佢係跑落去執㗎。而家咧又要推沙，所以啲小朋友都幾勁。第二節準備開始，咁我哋由16比9開始嘅。落場嘅會係26號呢邊配1號嘅阿聯啦，7號陳思怡做大鐘，梁彩瑩做左邊，配袁欣欣。好，開始啦！我係佢啊，一咗嘅。冇錯，啱啱嘅配得攞咗球分嘅17比9。接到，啱啱喺飛碟入邊飛出嚟，掂到飛碟啊，所以係7分嘅。9步。係啦，係得分嘅。咁呢個佢特登調校咗呢個角度去打個大後排嘅。而家係19比9。
咗架入去啦，因為泉嘅赤色泉比較油。可以企返好啦。因為打中個飛碟。佢諗住兜手射個低波啊，非常之成功。最後一傳啦，係啦，接住咗，即刻打，係守到嘅，唔好意思啊，個鏡頭追唔切。係一個大角度嘅射波。接住咗嘅。個上邊得分啊！走步。踩界嘅。走步。
分嘅個四後排、大後排得分。啱啱換晒所有人啊，咁啊變咗我哋啱啱呢一邊呢，就係 JoJo 夾阿魚又失分啦。JoJo 夾阿魚嘅呢邊係，咁啊阿姑繼續做大鐘啦。另一邊呢，就唔小心影到黃樂詩同埋黃樂詩嚇親，黃樂詩同埋魏曉瑩啊，接住咗。好手力，接住零嘅一嘅二。射啦！要射啦！要射啦！要射啦！係啦，頭先。好。頭先應該係聽唔到有二啊！啱啱踩咗界啊！球證話。第二節剩翻3分50秒。球證攞緊，球證衝咗去嗰邊攞。好多謝晒球證啊！過隔離場攞翻個波，因為兩個波咧都打咗落海啊，所以要聽哨子啦。比賽繼續嘅。
時分數比數係28比14。打到一球，大後排啱角度啦。第二節嘅完結啊，29比14。直播嘅朋友仔覺得好攰，所以咧我決定俾大家睇下其他嘢。喺呢邊咧係有印度尼西亞對住咩咧？印度對印尼。因為我要企下。咁啊，有我哋好辛苦嘅裁判同埋觀眾啦。多謝哥哥幫我哋執波。咁啊，繼續啦，佢哋Bangladesh嘅朋友仔喺嗰度。今日嘅想講沙巴添，巴厘島咧係坐滿晒人㗎。而家係7點40分嘅時候咧，已經仲係坐滿晒喺後邊啦。咁頭先砰砰聲咧，應該係後邊有放煙花。因為我哋喺個沙灘嘅中間部分，兩邊都係勁多餐廳，勁多嘢。咁介紹翻啦，因為 A 場係有直播嘅，所以我哋 A 場嘅賽事係冇喺總會直播。另外隔離依度嘅範圍咧，有一個打橫嘅場咧，就係 C 場。依度就係 B 場啦。每個場嘅大細咧都有少少分別嘅。長度唔係太長。係啦，同平時喺香港我哋練波或者你睇公開賽咧係短少少嘅。好，而家教練想大家打多啲後排大後排咧，示範緊。哇，厲害！我俾大家見下教練嘅英姿。同埋後邊又跳緊火舞 ，keep 住跳火舞，大家冇俾後邊 disturb 咗。
下，大家 keep 到10零個人去睇。Yes, OK。好大風，好大風，巴黎嘅浪係好大，好大，好大，好大。咁啊，而家其實雖然着背心啦，但係其實都感受到好涼嘅涼意。Calling for medic. Calling for medic. 40. 收到佢哋收到你嘅加油。Calling for medic. Medic 40. Medic 40. 好，而家啱啱落場嘅有龍珠、加阿姑、加思怡、加欣欣同阿蓮嘅，開咗波啦啱啱。接到嘅。大後排失分拿出咗界，大家嘗試當中。啱啱就攞咗分啦，因為喺界入邊嘅。
2啦，勾嘅。用打90個角度啊！你隻手唔可以低手㗎，低手會向斜，大角度。俾多次機會你，大角度90度咁樣。係啊。呢邊開波啊！第3節已經過咗8分半，8分50秒。嚇死我！嚇死我！隔離嘅加油令到我嚇親。啱啱換晒4隻角啊！係啦，係個波落嚟呢度，啱㗎啦！你唔使數，你總之傳到過去就啱㗎啦。嗰邊開波，嗰邊完就啱㗎啦。接到可以繼續嘅。3啦。touch out。
家35比22。踩界先。呢度啊，踩界啊，踩界。踩界啊，頭先。射波啦，應該佢哋波啊！停咗，停咗，停咗。咁啊，講返頭先，因為喺踩界嘅期間啦，我哋踩界期間佢哋換咗人，所以咧就會個球權歸返香港隊啊。呢邊走步啊！係啊，一咗有啊，而家2踩界咯。36比，睇唔到，球員阻住咗，歐禮㗎，踩界先，踩界先，踩界啊，踩界啊，陳思踩界，換人啦，換返出嚟啊！1 minute remaining.
係36-24， 40秒，半分鐘咋。佢哋好焦急啊！咁快嬲，3秒咋，射咗佢。完場啦，總共係36-24。好，啱啱就完晒3節啦，咁呢比數今日嘅賽事，聽日賽事會比較早啊！如果想睇波嘅朋友仔呢，就大概應該係8點啊，佢哋有預過8點，再喺啲 post 度或者 story